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下 Oregon 2月尾嘅大風雪。朋友仲響最大雪嗰日呢，要響 Portland 宣誓入籍喎，咁點算呢？睇落去就知嘅啦。Oregon 今次呢場雪呢，真係幾大啊！我住咗大概4年幾啦，都係第一次見到啲雪呢係會積響啲玻璃上面嘅。朝早7點幾嘅時候呢，已經見到東方嘅太陽升起啦。不過呢啲雪啊，依然呢係間歇咁落緊喎。外面嘅景色真係好靚，好靚。我都有行過出去啦，拍少少嘅短片啦，做個記錄咯。咁發現都有成2-3吋左右啦，咁深咯。咁啊，最奇怪都係啊，哇！地氈啊都有雪啊，連個門檻都有雪咯。唔使諗啦，我朋友嗰個宣誓一定係會因為天氣而被取消㗎啦。影下後街俾大家睇下先啊！啲屋頂咧鋪咗雪啦，咁咧啲車房門口咧都積咗雪咯，所以如果要出車咧就一定要鏟雪啦。不過我從來都冇諗過要買個鏟去鏟雪嘅，所以我都係決定留喺屋企等啲雪融咗先出車啦。我住嗰區咧啲雪咧已經係算細嘅啦。Portland 嗰邊咧話有啲地方咧成10吋厚嘅積雪啦。咁呢朋友咧就大概響前一日嘅4點幾咧就收到 USCIS 嘅職員電話啦，話取消宣誓，遲啲先通知新嘅日期。咁呢第2日咧就收到電郵啦，就叫佢上翻自己 USCIS 個 account 睇翻啲資料啦。其實都係同翻職員所講嘅內容一樣咯。過多1個星期咧，就上翻個 account 睇到啦，就話已經寄出咗重新安排宣誓日期嘅通知，而所有 notice 咧就喺 document 嗰個 folder 入邊咧都睇到晒，有晒 PDF 嘅 file 喺入邊噶啦，咁可以 check 翻，然後等收正式嘅通知信啦。一場風雪咧就將整個宣誓儀式咧就褪足1個月啦，差唔多。咁祝我朋友好運啦。OK，今次係咁多，拜拜。